我哋今次嘅行程重點嚟啦，就係川西小環線，係由都江堰出發，沿途會經過318公路，然後去四姑娘山、甲居壯寨、密石公園、新都橋、牛背山，最後返成都嘅。呢條路線沿途非常之優美啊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。歡迎返到嚟四川9天遊嘅 Day 3啊！我哋今日由呢個都江堰出發去四姑娘山嘅雙橋溝玩3-4個鐘呢，跟住我哋就食嘢啦，然後就途經呢個貓鼻梁山觀景台，跟住夜晚就去甲居壯寨睇唔知睇唔睇埋梨花，跟住喺呢個丹巴嗰度瞓一晚，係咁多，出發。服務區咩熊貓驛站係咁樣。終於見到雪山啦！呢度真係好奇特㗎，上一秒仲係好大霧，咩都睇唔到，但下一秒就見到藍天啊！剩得一個頂嘅好笑。我哋終於穿過雲霧，見到呢一紮雪山群啊，真係好靚、好白、好好睇啊！轉個身過嚟，哇！冇咗喎。沿途都一直有好多大貨車，都幾有壓迫感啊！
呢個貓鼻梁公路服務區啦。四姑娘山喺我哋前面，可以。嚟到四姑娘山嘅雙橋溝區。雙橋溝算係四姑娘山裏面入門級㗎，因為佢全程都係搭斜，海拔就介乎喺2900米至3480米之間嘅高度啦。咁我哋今日喺景區入面就去咗紅杉林、布達拉峰同埋四姑娘槽，本身仲有一個漂流嘅，但今日冇開，所以我哋冇去咯。我哋終於嚟到紅杉林啦！呢度係雙橋溝景區最高嘅地方，有3840米㗎。主要係睇雪山同埋杉樹嘅組合。喺呢度動作我哋都要慢啲㗎，因為有機會高反啊！咁布達拉峰呢個景點就係四姑娘山入面最出名嘅打卡位之一啦。呢度最主要係影雪山公路同埋白塔嘅組合。咁呢度就係四姑娘錯，錯呢即係湖咁解。咁呢度就主要係影雪山同湖嘅組合。
咁我哋同四姑娘山講拜拜啦，下一站我哋出發去丹巴。呢度啲路蹬下蹬下嘅。咁我哋去到丹巴食晚餐啊！我哋今晚又係食川菜啊，因為佢哋全部都好好食啊！個野菜蛋餅同野菌炒臘肉都好好食啊！我哋今晚喺丹巴會住喺呢啲藏族嘅特色小屋啊！咁我哋一齊睇下係點㗎啦！哇！等我哋一齊嚟睇下窗外嘅景色啦〜